大家好，我哋喺呢個人民南路嘅 D 出口，一出口咧就去到達呢一間外康嘅足浴店。呢一間足浴店咧個性價比好高嘅，90分鐘推油咧只係180蚊嘅啫，仲免收小費嘅。喺樂勞區算係平嘅，咁個地方都乾淨嘅。佢有呢個頭療啦、足療啦，同埋呢個中式、泰式同埋呢個精油按摩。咁呢個就係呢個愛康嗰個價目表。咁你見到啦，90分鐘推油180蚊啦。中式咧就99蚊啦吓，呢個60分鐘。咁如果120蚊嘅淋巴推油咧就239嘅吓，咁呢個價錢都算係實惠嘅，佢唔收小費吓。咁你只需要充值，咁你可以充值嘅話，你已經可以當會員噶啦。咁呢度見到呢度就係嗰個足浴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到咧地方唔係好大啦。咁呢度嘅足浴嘅空間都有10幾個位啦。咁而家見到呢個啲按摩房啦。咁呢一間係一個雙人嘅按摩房啦。咁房間唔算多吓，得幾間啦。咁佢仲有啲頭療房嘅，頭療房都有2、3間嘅。咁呢度就係個頭療房啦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歡迎隨時喺留言區話俾我知，我會盡力為大家解答。非常感謝你嘅支持，別忘訂閱深圳娛樂通，並點讚同埋分享影片，咁樣有新影片嘅時候就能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